呢次單位係767平方尺，係3房連工人房單位。入門口左手邊會係工人套房，房嘅對面有個空間，我哋利用佢做咗個鞋櫃組合。平時多數有一邊會做 cushion， 今次我哋做咗小型嘅梳妝位置。由於發展商原有嘅窗框同埋窗邊底下嘅雲石都係比較深色，我哋會喺原有部分嘅地方加入銀色同埋深色嘅不鏽鋼，以線條形式點綴，令整體感覺更為融洽同埋平衡。講到今次最特別嘅地方，就係書房同埋小朋友房。平時大家屋企可能只會做1-2道趟門，但係今次我哋設計咗做3道趟門。當全部趟門打開，我哋就可以利用埋走廊嘅空間，亦都可以將其中2道趟門拉埋，變翻做獨立嘅房間，提升隱蔽度，亦都可以將空間嘅彈性化去到極致。小朋友房上邊係床，下邊係收納。我哋喺衣櫃位置加入一個坐嘅空間，令戶主平時可以坐喺度舒舒服服咁樣同小朋友玩。設計師喺主人房天花同床頭同樣做咗特色弧形框線同圓角天花燈槽，令人好似置身喺希臘石屋度假嘅感覺。